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心靈避風塘啊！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從心理學同佛學嘅角度嚟睇，管好情緒，福氣自然嚟啊！嗱，咁其實咧，管好我哋嘅情緒咧，係一種內在修煉嘅智慧嚟嘅喎。首先從心理學角度啦，情緒管理咧係有3部曲嘅。首先第一就係要察覺情緒，自我覺察啦留意自己當下嘅感受同埋反應，例如憤怒啦、焦慮或者委屈，但係又唔好過分抑壓喎，亦都唔好過度反應。呢個咧就係情緒管理嘅第一步嚟嘅。第二啦，我哋就係咧要接納情緒啦，係要允許情緒嘅存在喎。我哋要明白情緒本身咧其實係空性嘅，即係咧冇對定錯嘅，佢只係一個信號。我哋要允許自己有情緒，唔好自責。我哋要學會溫柔咁樣對待內心啊。第三啦，就係轉化情緒啦，就係要改變我哋對情緒嘅解讀啊。例如我哋可以透過呼吸啦、寫作或者同人對話，去重新認知呢個方式咧，將情緒咧轉化為理解同埋行動力啊。例如就係將我今日好倒霉好黑仔換成係呢個係我學習堅強嘅機會係我俾機會我自修跟住咧，我哋咧又從佛學嘅角度睇下點睇咯。佛學咧就係講觀照同埋放下嘅。首先第一咧就係要觀照自心啦。佛法咧就強調觀心嘅，即係咧要睇見念頭嘅起落，就唔好俾情緒去牽引喎。譬如咧《金剛經》咧就講過咧，就係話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即係話咧唔好執着於情緒心自然就清明啦。第二咧就係要放下執着啦。情緒咧多數都係源於呢個我執嘅，成日會覺得我應該被尊重啦，我唔應該俾人拒絕嘅，即係成日都係我嘅。咁要學習放下，非得如此呢個念頭咁就自然能夠減少煩惱啦。第三咧就係講善念感召福報當心念清淨咧，行為柔和，自然咧就同人和合啦，即係人緣好啦。咁人緣好咯，做事就梗係會更加暢順啦。法句經都有講啦，心靜則福至，就係呢個道理啦。咁其實咧，我哋咧每日咧都可以有做一啲簡單嘅練習嘅喎。以下咧就係每日能夠簡單練習，係幫助我哋安頓情緒嘅方法同埋例子啦。首先第一咧，我哋可以做嘅就係早晨靜心3分鐘例如就係每日起床嘅時候啦，我哋係坐直深呼吸3次。咁樣去做3次嘅，咁亦都同時可以默念例如話希望我今日能夠平靜、溫柔、有力量咁樣啦，或者諗一啲你心想今日發生嘅事情。第二咧就係我哋可以做一啲覺察情緒嘅筆記嘅，例如就係每晚臨瞓之前寫低今日我能夠感受到啲乜嘢咧。我又點樣去面對佢呢？我學識咗啲乜嘢呢？寫低佢就會睇得清楚啲啦。第三就係要做一啲轉念嘅練習例如遇到唔順心嘅時候，同自己講，呢啲都係一種成長嘅安排，係一啲歷練幫助自修第四咧就係要善待我哋嘅身體啦，例如就係沖壺溫茶啦慢慢飲，同自己講，我係值得被好好照顧我係值得被愛嘅。第五就係啦，每日寫低感恩嘅3件事臨瞓之前寫低呢3件，就算係一啲好少嘅事例如係少到見到陽光或者係聽到笑聲或者係飲到一碗好湯都係值得感恩
要有感恩嘅心嘅。第6咧就係學識微笑靜觀啊。例如就係我哋試下坐喺度唔講嘢，輕輕微笑1分鐘，觀察自己嘅呼吸同埋念頭啊，等個心咧慢慢咁樣靜落嚟喎。咁呢個咧其實真係有用㗎喎，微笑啊就會令到個心情都開朗嘅。第7啊就係呢個好重要嘅，亦都唔容易做到嘅，就係唔好評價他人嘅練習啊。揾一日一個時間練習，唔好批評，唔好比較，只係專注喺自己嘅事裏頭，咁樣去淨係管好自己啊，做好自己。咁呢啲練習咧睇落就簡單啫喎，但係其實持續去做咧，慢慢咧就會令你個心咧都定啊，氣亦都會順。咁外境改變咧，福氣好運亦都會隨之而嚟啦。今日咧就俾個結語大家，心平氣和係最大嘅福氣。當你能夠按住當下，唔好俾情緒牽引，唔好俾情緒帶住走，人生嘅選擇咧就會更加清晰，睇得更清楚啦。咁人緣就會更加好，更加和諧啦，機會亦都會更容易靠近啦。多咗機會，成功就更加接近啦。收心即係收福，穩心就即係轉運啦。今日同大家嘅分享就差唔多咯喎，咁我哋下次就再傾過啦。多謝大家嘅支持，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拜拜。